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今次 video 咧就要拍翻個今個禮拜嘅 haul 片啦。首先咧就有一隻腳 Gucci 啦，咁都好 soft 嘅 Gucci，係淘寶 haul 啦。咁然後就有一隻豬豬嘅一個 Gucci 係天空嘅。咁然後就有一隻嘅 Gummy Bear 啦。咁呢隻 Gummy Bear 都係好勁 soft 咯，係勁 soft 啦，好 soft 啦，好 Gucci 嘅，咁都幾正啦。咁然後就呢隻嘅陶瓷餅啦，咁呢隻係蘋果嘅味啦，應該，咁都係咁樣啦。咁佢都唔算好話好黑啦，即係我黑唔算好黑嘅，都見到啦，都係好正咯，同埋好 rare 咯，佢真係勁 rare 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就之前就買咗呢隻咧，咁就係都係唔係淘寶嘅，呢隻係隻傻蛋啦。咁都係唔算好黑嘅，咁呢隻係 Gucci 個正版嗰隻咯。咁佢呢個咧，即係 Gucci 個正版嗰隻啦，同埋平嘅正版嗰隻咯。好 rare 啦，同埋。